嚟啦，各位老細，我係表哥，今日帶你睇珠海市區南屏麓湖山莊樓王啊，產權有770平，帶裝修嘅別墅，發展商之前保留嘅，而家攞咗出嚟啊，報價5800萬，可以再傾下啦。靠將軍山後邊呢個入門口整咗2棵迎客松，呢個門咧可以打開嘅。嗱，咁我而家推開個門先，揸少少關咗啦，啊。而家你再睇翻後邊有整咗埲牆嘅，呢個係電動門嘅，呢個係全花園，可以停好多部車，種咗好多龍眼樹，靠將軍山後邊啦。嗱，感受下裝修好嘅770平嘅產權，計埋花園咧就使用有接近2000幾平噶啦。呢個咧你睇下做咗好多梯級，而家咧發展商有時候會接待啲朋友啊過嚟做會所咁用嘅。你入翻嚟咧，即係相對於自己買啲家私就可以住噶啦。好多人拍過啦，推開嘅呢個門，呢個色幾靚，又雕咗一幅吉祥富貴嘅銅畫，銅嘅呢度入戶門嗱，感受下。你喺上邊仲有呢啲燈，呢啲裝飾嗱，大理石好靚啦，裝好嘅。呢邊咧入門口右手邊就係廚房，呢度可以做個供奉台啦。嗱，呢度咧中西廚可以安排啦，好大啊！入邊仲有間保姆房嘅，你睇下佢個景觀好靚噶。我哋而家先喺1樓啊，慢慢睇。嗱，呢邊後邊有個花園，有個湖，呢度係客廳啦。兩邊挑空嘅，光線好好咯，好靚啊！係咪？樓王啊，你睇下佢啲木雕刻嗰啲花嗱，改加歡樂，上邊都係個童話。咁睇翻有唔靚？童話，仲有個完善嘅門，兩邊嘅挑空，一邊做飯廳、客廳都得。後邊有個好靚嘅半山湖啊，呢個挑空。後邊就有個公區嘅花園。呢個湖咧嗱，你中意嘅話可以填翻少少，有得傾，因為呢笪地都係發展商嘅。你要花園幾大可以傾數嚟填平，花園都夠大啊，有得傾咯。嗱，呢度係1樓嘅空間。嗱，睇翻啦，呢邊咧啱先就入門口，有兩邊行過嚟嘅。呢邊有間房，中間一個工位，裝成咁樣喎。呢個應該做餐廳啦，呢個位置應該做餐廳噶啦。四面光線好好啊！一陣間，而家落去地下睇下，果然係睇樓王啊！而家落去地下坐電梯。總共有5層，佢係咁樣嘅。地下室就係1樓，我哋屬於2樓、3樓、4樓、5樓。呢度屬於地下室。地下室哦，啱先咁樣，呢度先叫1樓喎，有啲唔一樣喎。地下室1樓，哇！呢個木幾靚。1樓即係佢已經有墊高咗嘅。嗱，電梯落嚟，啱先入門嗰度屬於2樓，呢度做 KTV。入邊有房，有啲私人物品就唔拍啦，可嚟實體參觀。嗱，呢邊整咗啲可以擺裝飾物嘅房啦，嗱，可以放雜物房。呢度係1樓，呢度可以做呢度係麻雀房啦。入邊就有茶水間，或者做保姆房。呢度應該叫保姆房噶啦，成張凳仔。睇你點利用咯，空間好大，好空曠啊！有條樓梯落嚟嘅，啱先冇見到。呢度先叫1樓。入門嗰陣嘅花園係屬於2樓嘅。鳥語花香，睇到未？呢個係側花園，嗰度係前花園。呢個係屬於2套打通嘅變大獨棟，啊，幾靚！佢種咗好多荔枝樹、芒果樹、龍眼樹。嗱，我而家睇下
呢嚿湖咧，嗱可以自己要幾多同發展商傾可以填啲嘅。當然已經做好部分嘅橋啊、行山棧道啊嚇。呢個公園嗰邊有門嘅，人哋入唔到嚟嘅，你可以開門出去嘅。如果你要呢個湖填平咧，要同發展商傾幾點傾啦。但係佢而家呢個賣價就係室內同埋呢啲做好嘅花園俾你，種咗好多有桂花樹、龍眼樹，仲有嗰啲玫瑰、黃皮啊，有山有水啊，獨棟別墅呢一套。而家睇完個花園啦，就去睇下休息區，裝好俾你，幾靚，5000幾個5層嘅獨立屋別墅，有地下1層，呢先叫1樓嘅取光。將軍山下，而家聽到雀仔叫聲啦。我而家上去睇下，行樓梯上去睇下，再坐電梯啦。坐電梯上3樓，而家上到嚟就係休息區。佢呢啲房係裝咗一半啊！嗱，第一個套房喺3樓嘅，兩邊光線，入邊有就訂製到衣帽間、雙洗手盆。呢個位置可以俾長輩使用或者小朋友房。呢個位置可以睇到個挑空，2樓嘅挑空，所以佢呢個叫錯層啊，叫雙層花園嚟㗎啦。嚟感受下呢邊，呢個有個梯級嘅呢間房，睇你點樣利用啊。嗱，呢一度咧又係一個套房，3樓呢度已經係雙套房喺呢一度啦。啲房唔細㗎，佢裝修好咧，地板嗰啲都鋪好㗎啦，就鋪咗呢啲驚人哋畫花過嚟睇樓嗰陣啊。樓梯都係呢種木嘅扶手，實木嘅，好靚。你睇佢裝修都用咗好多木材，仲有一幅嶺南畫，幾靚。嗱，2樓嘅挑空，而家總共係3樓，而家係做咗3間房嘅，上嚟4樓睇下。4樓，嗱4樓，你睇呢個，呢度我有個光線好好喎，好似天台嚟講，呢個位置4樓啊，光線好好，亦都係變成房嚟嘅，冇漏水嘅。我做娛樂室、茶室，中間係一個工位，呢度有間套房，呢度係4樓第2間啦。第2間房，第3間房，呢一個做主人房啦，又做咗背景板啦，有露台嘅。哇，房中房，入邊有衣帽間，入邊就係淋浴，應該呢個先叫主人房啦，雙洗手盆。哇！佢個浴室都係嚟間主人房咁大啊！我哋去露台睇下，間房真係好大。嚟感受下，主人房係有露台嘅，望到呢個山景湖景。哇！呢個露台夠長啊，果然唔一樣啊！半山豪宅，青山綠水。呢個4樓嘅第一個雙開門主人房，隔離仲有個房。呢度4間房，4樓啊4間房。嗱，呢度仲有個天台，兩邊有2個天台喎，種咗啲花草草。上邊仲有一層嘅，有天台嘅。而家上去上邊睇下，4樓就只係4間休息區啦，兩邊都個天台已經封咗起身去做房嘅。上去天台感受下，哇！個天台你睇下，上邊都係啲木嘅
裝飾啊！行樓梯上嚟睇下，天台5樓就樓頂啦。嗱，呢度係5樓樓頂，入邊有啲雜物房。佢呢度咧又種咗啲樹喺入邊樓頂擺裝飾，有個工位。哦，有水房，5樓就冇房噶啦。開個門睇下，天台就係樓頂就咁大啦，入邊就係室內，樓頂唔係好大。從5樓咁望落去景觀，青山綠水啊，靚嘛！南屏獨立屋別墅啊，5800萬出街報嘅價，有山有水 ，OK 嗎？可以有興趣嘅老細嚟睇下啦，實體參觀啦。去關口唔遠啦，10幾分鐘到廣州大橋，到拱北關口，近南屏水庫、將軍山，爬上山頂可以望到澳門同埋橫琴景觀嘅。